我都冇手嚟揸多樣嘢。hello 咁啊你，我哋拍緊片。你摸唔摸媽媽？你摸下媽媽，摸下啲毛，摸下啲毛毛嘅嘢。媽媽啲事情好大。小心啲啊！坐實。媽咪，好玩啊！好玩。好玩。呢個Amber騎馬。係啊，Amber騎馬。媽媽拍屁。佢噴氣，佢個鼻度噴。媽咪就騎。咩你又要揸？我哋拍緊片啊！你 hello 婆婆佢哋，婆婆求求佢哋。婆婆求求。直升機係啊。係啊 ，Amber 見到直升機。Hello 直升機。拍緊片。媽媽好似屙屎。Hello 直升機。以前我哋，睇你放手先。以前你放手先，我哋拍翻自己先。以前你呢度做咩？騎馬係咪？好，我哋翻嚟。Thank you。媽咪自己啊！你自己啊，好高喎呢度。唔係啊，你摸唔摸下媽媽？你自己落。哇！佢想摸媽媽。係啊，佢 miss 咗。真係極
頭先噴氣啊隻馬。我突然之間嗰座山都冇。你係想行下呢度？你可以行下呢度草地。跟住有媽媽，你睇媽媽喺隔離。哇！而家媽媽有好長嘅尾巴喎，佢係尾巴。呢隻係你隻馬嗰啲。好壯喎！佢哋隻腳。鬥毛。为什么没有人扶那个马？为什么没有人？ OK 嘅。睇你啲屎啊！上次係咪冇人拉住㗎？係啊。我哋兩個都冇係啊，人拉住。得我哋兩個好似就係收檔咧，直情係自己，我哋兩個自己玩，啲馬都識得自己兜圈。係啊，好好笑。今次都有人帶。翻工夢，唔係因為你有細路啊嘛。唔係啊，呢啲都有。我估你係有細路，所以佢拖住你。唔係可能而家貴咗，所以就揾人帶。我覺得係，之前都冇人嘅，冇工作人員嘅意思係。你係俾幾錢4000咯加埋。即係因為我要係2500yen個價錢，即係一定要幼兒，除非佢夠120 cm 啊嘛。唔可以兩個大。唔可以嘅。啲馬頂唔順。成年人不可兩人同時120 cm 高就可以一個。但係想當年我騎係唔行嘅，而家係。喂，賢成你睇路先得㗎，你踩到我度嘅。因為佢5分鐘就係1500yen。喂，賢成你跟住扣。拍咗7分幾鐘。賢成你腳軟啊！你騎馬騎到。拖住啊！公灣路喎，公灣路啊！好玩，主要係你騎。有車啊，係啊。即係你哋話廖思玲係平啲㗎？但係騎耐好多係嘛？上山落海啊！真係落海喎。咁咪爽咯！幾多錢啊？拖住啊！呢度停車場。冇人拖住㗎隻馬。佢自己識行，係。即係識路。我上次我隻馬行咗一頭一尾跟住咯，跟住成村馬。咁幾多錢啊？即係仲要打交喎！我隻馬同佢隻馬唔啱。200幾蚊。咁平？樓子。哦，樓子，即係成4點幾啊？但係騎足成個鐘喎真係。咁都 OK 嘅。咁個真係幾靚，佢幫你影埋相喎。即係啲相包埋。佢幫你用手機。哦。佢知道邊有個位。咁冇人帶，咁邊個幫你影話？有個帶嗰個人，你都可以自己揸住。哦，即係前面有個人帶住所有馬咁樣。但係自己騎隻馬就冇人拖。去嗰邊睇下，入去嗰邊啲鋪頭睇下。自己嚟啊！啱啊！勁啊！呢間好似係廟師任嚟㗎。佢有得上去嘅喎。唔係上去咩？好啊，上去啦，繼續行。係咯。好，拍住咁多先。